接落嚟炒牛河度啊！炒牛河，呢個要趁熱食喎。好香啊！哇，好正！蛋黃包啊，但係又唔算好多油喎。係啊，有蒜香嘅，我哋叫嗰個。咁仲有蒜香味可以選擇，至靚啊！係啊，我哋個女咧好多嘢似我哋，但係手字唔似我哋個女手字好靚。件衫好襯啊，綠色代表咩？係咪代表中意咧？緊炸糖沙翁，現場睇到點樣整啊！仲又嚟到週末啦，咁差唔多到農曆新年咧，各個地方都會有好多關於喜慶嘅事情啊，寫下揮春啊，賣下年桔啊，咁啊佛山都唔例外啊，甚至乎咧我認為啊，佛山咧比廣州更有年味啊，因為其實佢同廣州老城區係好相似㗎。嗱，我必須要再次講明啦，我講緊嘅佛山係大家意義中嗰個佛山，而唔係而家行政區域包括順德啦、南海啦、三水啦咁嘅，係舊嘅即係祖廟嗰個地方。咁今日咧，我哋就過嚟呢邊去筷子路行下，睇人哋寫大字啦，又或者喺條街度行下，睇下人哋賣嗰啲年桔同我哋廣州有冇咩唔同啦，甚至乎可能會去到嶺南天地嗰邊行下嘅。咁我哋而家先食咗嘢先，而家先嚟食啲嘢，食個中午飯先。我哋去食粥啊，食粥坊啊，好靚喎！呢個係食好香，我炸緊蒜頭，炸緊薯條，意大利麵啊，仲有一啲飲茶添，海山酒家。1991年先仲有。交關。我哋去嗰度睇咗先啦嚇。嗰度就係食大排檔。大排檔，我想食炒牛河啊，因為粥坊就係呢度。咁啊，之前嚟過咧，都係想試啊，今次終於有機會試到。據說佢哋啲炒牛河係唔錯㗎。左邊呢度仲有個燉湯咁樣飲㗎。哦，呢個都幾好喎，燉湯喎嚇。粥坊就係呢度啦。我哋喺度食咗個午餐先啦。坐戶外定係室內啊？室內啊，都好多人食嘢。而家差唔多12點啦。我啲餃子都幾靚喎，雞翼啊！魚翅喎，仲農曆新年會繼續營業嘅喎，非常好。我揀個位啦，我哋。咁快就揾到位啦！呢度呢個名咧，食粥坊，顧名思義就梗係食粥㗎啦。咁佢哋呢度咧，主要食粥，粥咧就主要揀兩種。我認為啊，第一個咧豬雜粥，一個就係牛肉粥、蝦蟹粥咩？你想食？佢仲有蝦蟹。或者仲有蝦蟹粥。牛肉粥啊，唔想剝蝦蟹。係啦，牛肉粥啦，豬雜粥咧就驚內臟太多，又好似自己，因為農曆新年嚟一定係會好多好嘢食㗎，唔想食到咁飽咁滯啦。如果唔係，其實豬雜粥係好靚嘅，佢哋呢度啦。第二就係炒牛河，現炒嘅喺裏邊，一現炒就好食㗎啦嚇，現炒嘅。咁啊，仲有咧就炸雞翼，佢啲炸雞翼咧就好似我想食鹹蛋嗰隻。鹹蛋黃炸雞翼。哦，金沙雞。嗰個係啊，好好啊。定係蒜香啦。梗係金沙，我之後見到嗰幾個後生都係食金沙，即係鹹蛋黃啊，包住嗰種。咁啊，如果仲食得落咧，其實炒嗰個貝嗰個沙貝都可以嘅。不過我諗應該叫唔到咁多，應該夠㗎啦嚇。食飽之後咧，我哋就喺度行路過去筷子路，非常之近嘅。嗰度咧好多阿叔喺度寫大字，寫嗰啲恭喜發財啊、招財進寶啊嗰啲，咁啊去睇下，有啱就買咁嘅。就係炒牛河，佢叫港式炒牛河，咁啊揀呢兩個首選就得㗎咯喎。半份係5隻，10隻係大份，咁我哋半份夠啦。炒牛河亦是如此，呢兩個係必點㗎嚇。粥23，咁啊佢有分大細，呢個係細嘅應該係，仲可以加菜心粒各種嘅。仲有豉油皇炒麵啦，花肉3絲炒米粉啦。呢個係紫蘇炒花甲，就係先頭我所講嗰個，不過今日應該唔會食嘅，太多啦。蝦蟹粥都有啊，68蚊一份。其實呢間我想嚟好耐㗎啦，粥仲有陳皮牛肉粥，
菜心粒牛肉粥，我哋應該係食呢個。呢個係大份粥都有啊，牛肉粥、豬雜粥，呢啲都係單碗嘅。我哋要單碗就夠㗎啦。啊，應該就係呢個瘦身粥腸牛肉粥好喎，定係窩蛋牛肉粥咧？好多選擇啊！咁你可以加菜心粒咯，呢個留翻俾老婆決定啦。陳皮牛肉粥又得，菜心粒牛肉粥有菜好啊。咁啊菜單就簡單嘅啫嚇。炒菜仲有啲鑊氣小炒、炒鵝腸、炒滑蛋都幾多喎。仲有煎餃都係唔錯㗎，不過就真係實在食唔到咁多啦已經。咁你話貴唔貴？梗係一啲都唔貴啦。好似啲煎餃58蚊一份。魷魚酥，如果人多食埋魷魚酥48。如果講到話內地嘅物價，大家應該都唔需要擔心話會超咗預算㗎啦。好似先頭咁，如果我哋兩個人食咁多餸，大概都係人均50蚊左右，就已經係好豐盛㗎啦。但如果你慳慳地，淨係食碗粥嘅話，唔要炒粉，10零蚊都得。已經落好單啦，咁啊食呢啲咯，同先頭講嘅一樣啦。78蚊啊，78蚊。另外，如果大家想翻嚟呢度遊玩嘅呢，最方便嘅方法梗係坐地鐵啦。咁如果你喺香港坐高鐵嚟到廣州南站嘅話呢，直接有地鐵就接駁過嚟。咁當然用時係會耐啲㗎嚇。你坐到去普均北路，咁啊仲要行過嚟24分鐘，又或者你去到普均北路打架車咯，都得。即係你可以喺呢邊住一日㗎嘛？係啦，你又將個時間安排喺呢度，即係你時間都得。安排喺呢邊住，冇喺呢邊錯玩呢度食咁樣。冇錯。突然間又記咗幾回事，有觀眾咧問我啊，究竟咧，如果嚟廣州，坐高鐵啊嚇，究竟喺廣州東站落車、廣州火車落車咧，定係廣州南站落車好咧？呢3個站主要集中喺3個站嘅啫。我嘅推薦咧，至少依家我會推薦你去翻廣州南站，因為嗰度咧好多地鐵線路嘅，快慢都有。廣州東站咧都可以，但係咧車會比較少，同埋咧佢行去坐地鐵嗰條路咧都幾遠嘅。不過11號線例外啊！如果你想去西華路咧，最好嘅方案咧其實就係去廣州東站，一出嚟就11號線啦。我嗰日坐過啦，好舒服。如果你係想去譬如話老城區越秀嘅咧，咁就我覺得都係南站會好啲，因為佢2號線啊嘛，差唔多㗎其實係。其實最好都係東站，市中心。如果你坐喺南站，你就坐嗰條。南站咧，你就仲要再坐2號線上嚟咧，都要幾耐時間㗎嚇。你可以坐11號線。最新嗰條。最新嗰個係22號線啦，10零分鐘去到芳村，跟住再轉1號啊。冇錯。再轉1號。如果廣州火車站咧，我就唔係好推薦，因為我經常會經過啊。嗰度會幾多人出入㗎，得拎住好大袋行李，我就唔係太推薦咯。坐2號線行路到你暈啊！但係坐2號線要坐好耐㗎。你就坐嗰個最新嗰條叫幾多號線？22號線。咁啊坐幾個站就去到芳村啦，再轉。芳村再轉線咁咯，日日都可以喺芳村住低酒店，行下我哋成日行嗰啲，行下我哋成日行嗰啲大排檔啊、市場啊。不過農曆新年咧，市場應該就唔會太旺㗎啦。好老實講啊嚇。去下太古里啊。去睇下太古里嗰啲咯，芳村啊，我講緊係。咁啊講翻先頭嗰個話題啦，重點係要睇你去邊，各有所長。如果你要去番禺啊、佛山呢啲咧，其實就真係廣州南站會好啲。但係如果你想去老城區咧，就一定係東站㗎啦。我就係咁認為咯。白雲區白雲站。白雲區就係白雲站咯，不過可能車會少啲。但係南站有個好處咧，就車係好密嘅，甚至乎要譬如話你喺香港嚟，咁你可以直頭去到車站先買飛，搏一搏都仲得嚇。因為車程亦都係好快嘅啫，冇位坐都仲可以。東站咧就會耐啲啦，個幾兩個鐘，咁啊睇你點揀啦嚇。生食嘢好啊，似老城區冇咁商業化，我哋嘅嘢食嚟咗啦，夠晒大碗喎。一兜啊！係。再配埋呢一條葱豉油。
阿老細就教過啦，千祈唔好不停去攪個粥啊嚇，如果唔係咧就會出水嘅。我哋就咁點咯，牛肉菜心。牛肉菜心粒咩都唔落，咁佢有落幾粒杞子嘅。佢用嗰個不鏽鋼呢個烹啊裝出嚟。係嗰個烹嚟裝。如果你係攞一煲咧，即係嗰個一煲。中意用砂鍋上嘅。一煲啊，就份量再大啲嘅。份量再大啲。唔係一盤到。試下個牛肉先。點解佢唔冇油炸鬼嘅？係啦，佢唔賣油炸鬼嘅，賣埋就 very good。不過都食唔到咁多咧。啱啊啱啊！好滑啊個牛肉，好滑好滑。我捉咗幾好。好綿啊！20幾蚊，哇！都幾多牛肉㗎。係啊，幾多牛㗎？22定25啊？先頭我哋開車經過咧，嗰個豉油廠叫咩話？海天。海天啊，就喺呢度附近嘅。哇！抵食夾大件。呢嗰啲豉油會唔會靚啲咧？唔出奇嘅。點解新鮮啲啊？接落嚟炒牛河嗰度啊！炒牛河呢個要趁熱食喎。好香啊！哇！好正。嗰度專做做咗好耐㗎啦。好多人都話咧，佛山啊呢邊要食炒牛河，平平正嗰啲啊嚇，最好就係佢啊！究竟係咪咧？唔知，試過就知啊！嗱，我哋食炒牛河第一件事咧，一定係要鑊氣，呢個係整件事嘅關鍵嚟嘅，佢係夠嘅。咁油，夠鑊氣。第二咧就係嗰啲芽菜，仲有冇好硬嘅都可以啊。夠鑊氣啊！有種燒烤味啊，夠鑊氣係，即係佢係燶邊啊！嗰啲河粉咧係一定係有少少燶，好似呢啲咁樣，咁就為之好啊！唔記得咗今日其實係一個工作嚟，不過大家都精神狀態去晒放假啦。放假，一家大細。小朋友放假咁咪帶小朋友嚟行下咯。係啊。去筷子路啊嘛嚇。佛山人必做咧過年兩件事啊嘛。第一個咧就係去筷子路過年前，第二個咧就係正月15啊去行通濟爬龍船都係好叻嘅。整絲啊！整絲係。我都話佛山比廣州仲廣府喎。廣州就冇爬龍船咯，廣州都冇河涌，白雲區有啲咯，但係同呢度比爭好遠啊。廣州冇爬龍船？有，整絲少，冇佛山多。佛山周圍都係嘅，就算我哋而家打開嗰個微信直播咧，長期都係有爬龍船直播，凍到得3度都爬嘅喎，嗰啲人好犀利嘅。廣州真係有爬龍船啦，整絲冇啊。整絲少啊！你祖廟24小時都有睇，日日都有睇。有。繼續食飽喎，火粉先，都幾好，唔會太鹹。夠燶啊！同埋個豉油一定係用得最靚。每一條粉都有即係都有。同埋佢又唔會黐住㗎。聽講話啲師傅炒之前要用隻手將啲河粉會搭住嗰啲咧搣開佢嘅。啲牛肉又夠嫩，同埋你要考慮埋個價錢，25係嘛？係啊，好抵食啊！25蚊，咁鬼大碟。翻到國庭嗰啲咧，啲人都就係講最好食咧，冇咁大碟。冇咁大碟，國強嗰啲。哇！呢度咧就可以實現到食牛河自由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食幾多都冇所謂，價錢唔貴咁解，同埋又好食咯。一般30幾蚊個酒樓。起碼啦，38。係啊。真係喺豉油廠隔離咧，佢啲豉油用得特別靚。佢嗰度有寫嘅，原來咧佢哋呢個豉油咧，魚露、冰糖、
金標老抽，唔係生抽啊。仲有一樣嘢，佢嗰度寫住秘製太椰抽同埋香葉八角咁樣同啲汁炒成咧，嗰度寫住咧。咁至於個比例係點啊，梗係唔知啦，係啊。怪唔得，佢個味道係同其他我哋喺廣州食到嗰啲唔同。嗱，佢一個碗咧，呢度咧啲色水咧係深啲㗎。佢應該係通常色水深嘅係嗰個老抽。好味。可以。個炒牛河太吸引啦，都已經唔記得咗個粥啦。菜心粒，你哋會唔會用菜心粒去煮粥嘅？我哋會咁做嘅。咁但係咧就唔可以即係食唔晒啊，唔可以擺起啦，菜心唔得嘅。食幾多就落幾多，即係講嗰啲粥啊。如果唔係好大碗嘅話，你切少菜心粒落去，咁啊健康啲啊嘛。生菜啊？生菜又得，生菜咧。生菜容易出水。係，生菜容易出水，但係咧過年咧就會煮呢一度嘅。以前咧就有發菜咧就落少少好啦，唔使多嘅。蠔豉切開佢落一粒，咁啊最尾全部煮好晒啦，就切少少生菜撒喺個面，咁啊唔落葱啊，唔食葱嗰啲人唔落葱，好少會生菜同葱一齊落嘅喺我印象中。冇所謂啊，我成日都冇所謂因為佢哋啲味又唔會影響嘅，尤其咧到農曆新年啊，你食得好嘢多，嗰條脷咧已經燉晒啊，咁就食呢個就好。到個雞翼冷落咗佢一段時間，個雞翼係咁嘅，一上嚟即刻食會辣親個嘴嘅。佢係用鹹蛋黃包嘅，但係又唔算好多油喎。係啊，有蒜香嘅，我哋叫嗰個。咁仲有蒜香味可以選擇。通常邪惡同好食咧，呢兩個係老友嚟嘅，會一齊嘅。比例啊，越邪惡越好食啊！得唔得？哇！個女肯定好中意。哇！梗係得啦。我哋食外邊嗰啲快餐店嗰啲炸雞翼咧，佢會好硬嘅，會硬到你嗰啲牙床嘅，連起大牙唔到。啲奧爾良嗰啲味。咁第二咧，佢裏邊咧係有雞翼嘅味嘅，即係個葉咧係啲味入得到去嘅，就唔係老婆之後講嗰種咧。唔知大家有冇食過啊？佢咧拉開咗啲骨咧，嗰啲肉啊同骨係唔黐埋一齊嘅，你可以手一塊一塊搣出嚟。再嚟呢個外邊呢個包漿啊，係咪叫包漿？唔係好啱。呢個鹹蛋黃咧有鹹蛋黃味，但係又唔會太 heavy。鹹蛋黃雞翼啊！啱啱黐住，呢個食多啲都冇壞嘅。呢個肯定好食。哇，好好食！好好食啊！我估都好食。佢仲有一個蒜香味。又唔會太鹹，有啲會煮到好鹹嘅裏邊。呢個係有入味，唔係有啲雞氣味，裏邊係軟嘅。哇！超正啊，真係。真係秒殺嗰啲咩快餐店。哇！即係嗰幾大快餐店咯。牡丹樓會差啲。係啊，即係 K 記就會好啲。我成日食嘅。就唔係好鹹，食到有啲沙沙嗰啲味。鹹蛋黃有鹹蛋黃嗰種口感，即係有啲咁多黏住你，但係唔好太多喎，啱啱好。太多咧又漏㗎啦。我呢隻真係算食過之中最好食。係啊，真係，其實食過好多類似啊。炸雞翼食過，呢個真係好。有啲仲攞個米芝蓮添，但係食起身爭牛丸嗰個呢個同我哋喺廣州食過嗰啲所謂好個差距係好大好大啊！好勁。咪有一間我哋食過都類似嘅，明記嗰度啊，不過佢就開邊嘅。係。咁啊冇咁大份量，呢度當一碟㗎啦。係。開邊雞翼啊！係，嗰個都好食，係，嗰個都好食。我講話好大差距係另外一間，不過冇理由開人哋名啊。
好多人排隊嘅，幾好食啊！呢個真好，真好我知真好。邊間啊？又係食粥嘅。唔好講啦，好啦，講到呢度得啦，估到噶啦。見到下邊咧都唔會話好多油啊，咁我老婆咧都講，先頭佢估到係邊間嗰間咧都可以，但係都唔平喎佢嗰個。最差係佢嗰度都唔平，但係最差係有一啲大排檔嗰啲雞入邊嗰啲都未人做到，就正品嘅。即係佢裏邊咧仲係有腥味嘅，係啊，嗰啲血腥味啊，真係血腥味啊！嗰啲雞嗰啲腥味啊都有嘅。佢浸完之後，仲要將嗰條血管啊擠翻出嚟㗎嗰啲血。我就係咁整㗎啦。好脆個表皮。浸嘅。really good。攞鹽水嚟浸嘅。哦，咁多風格㗎。我知啊，攞鹽水嚟浸，因為佢呢啲咁嘅雪藏雞翼嚟㗎嘛。你攞啲重鹽水，即係鹹啲都唔鹹，浸。因為鹽嘅咧係會令到入邊嗰啲水分會逼出嚟啊嘛。大家記住呢個時間啦，朝頭早11點到晏晝嘅3點，咁即使我哋先頭嚟嘅時間都剛剛好喎。同埋下午咧5點做到凌晨，差唔多3點，真交關。咁另外仲有就係洗碗啦，4000蚊一個月，休4日仲要包食住啊！大家記住啊嚇，休4日包食住 ，OK。我哋而家行下先，咁同埋去前面嗰個市場啊，聽講話好平啊，買啲水果，近好多餐廳嘅，有啲係老字號，有啲係新派嘅。你全部老字號唔得嘅，啲後生唔中意食㗎。家庭樂嗰啲就話啊，去對面啊食牛扒啊嗰啲啫。咁啊叫後生你下下叫佢食牛扒。啱先嗰間後生係中意食呢啲㗎嘛，係啊，呢啲係西安麵啊，18蚊，用薑洗頭。咁啊剪頭髮就係咁啦，新年啊漲價啦，就係呢個價咯，48。佛山禪城呢度啊，好似廣州老城區。對於一啲好耐未翻過嚟廣州嘅觀眾咧，我話呢度係廣州，其實都呃得到你嘅。或者去一啲咧，我自己都係成日唔會去廣州嘅地方咧，我淨係睇張相啊，都要睇好耐先睇到呢度其實係佛山咯。包括啲好多酒樓啊上面。係啊，哇！呢度又有酒樓喎。上面幾間㗎。興運御點。所以呢度咧樓價咧平好多㗎。係啊。睇過。又有生活氣息。係啊，不過依一區咧就冇咁近地鐵嘅。冇錯，呢一區就冇咁近地鐵嘅，不過你就可以踩個電雞啊，或者係單車咯，都得㗎。咁啊，巴士咧喺整個佛山市裏邊咧，禪城區嘅巴士係最多最密嘅。我哋以前嘅時候坐，而且佢仲會有優惠添。咩優惠咧？就係你坐完地鐵再坐巴士，只喺固定嗰個時間裏邊，佢就有個優惠。又或者係轉巴士都會有優惠嘅。羊城通係可以用。係啦，羊城通就肯定可以㗎啦，呢個我都試過啦。喺呢度穿過去咯。呢個國瑞星平里啊，就係我哋先頭食嘢咧，架車就停咗喺呢度下邊啊。呢度都有個美食嘉年華，但係可能未開始嗰啲集市，我哋喺度過去。哦。北京路嗰個俾人拍到爆機。呢個大家知唔知係咩啊？因為今年係馬年啊嘛，呢個馬嗰個 pat pat 啊，咁啊寓意拍馬屁咯。我唔係好中意做呢啲嘅，我最憎呢種擺行啦，都有啲集市喎。不過咧，今日係一個工作日嚟嘅，所以其實就唔會太旺咯。我哋穿過呢度去市場啊，靚女都啱啱喺市場買完餸，我哋穿過去呢度，仲有好多餐廳嘅。先頭我哋買咗個南記咯。裝修哦，十少都有啊，十少海南雞，後生就中意食啊。哇！而家多咗好多。係啊，多咗呢個喎。咩茶記嗰啲喎？係啊，幾好啊嚇。冰室嗰啲啊。幾好啊，20零蚊一個飯。其實好多香港人喺。係嘛？係啊，喺佛山。喺佛山。哦。菠蘿包仲幾好喎，4蚊啫個菠蘿包，現焗㗎，仲有蘋果酥啊，幾好喎呢個茶餐廳。食唔落啊！葡撻雞蛋仔啊！係咯，
葡撻心，喂！上次我就想食呢個去澳門，我去澳門想食呢個，咁樣我哋走嗰陣再算嚇，因為架車停喺度噶嘛。但係你現場食㗎咋？係而家食唔落㗎，走嗰陣先喺架車度一路揸車一路食㗎嘛。等等先嚇，慘啊！佢一袋一袋，呢叫德心齋。係啊，盲公餅。盲公餅一袋一袋賣手信。呢個係樣板。樣板。德心齋紮蹄啦，呢個係真紮蹄啊！嗰條禾乾草紮住，仲有盤菜600蚊，有呢啲嘢食。喂，呢個都可以啊。幾好睇啊！有鮑魚。有魚啊嘛。有鯪魚、蠔豉、蝦、白切雞、鵝掌、豬蹄，我哋基本上過年嗰啲嘢。仲有賣呢個鴛鴦啊，茶潮鴛鴦王啊，即係港式奶茶啦。再嚟前邊就已經會見到有賣年桔啦，唔係人哋係個商場嗰盤年桔嚟嘅啫。咁係啊，不過係有嘅呢邊啊，先我哋揸車經過見到。咁呢個商場都幾好啊！以前我哋嚟過一次咧，死氣沉沉啊，就係執包咁樣啦。但係而家好似好咗好多啊，真係仲有花賣嘅，有桔啦，有啲紅好喜慶顏色嗰啲花啦。有飲酒嘅添，呢個以前係一個藥房總行啊，嗰度有寫永安藥房總行啊，真係有吉辦喎，老婆冇講錯喎，我仲話人哋嘅嗰盤吉添，真係好鬼休閒，好休閒，好舒服啊！係啊，有啊，帶埋自己嘅寵物出嚟嘅，阿叔已經瞓着咗，好舒服啊，阿叔。好舒服啊！佛山呢度就係一種好鬆弛嘅感覺，好氣，唔會話有人追住你走，嗰種緊迫感。冇，連我哋廣州人都咁講就真係好唔緊迫㗎。幾大盤桔，真係賣嘅，唔係人哋商場嘅。仲有快餐食添，藍提飲食店。哇！呢度竹窩腸粉啊！係啊。竹腩腸粉啊，竹窩腸即係嗰種好大個燒雞嗰啲腸粉咯。呢度睇落都幾好。阿老細後邊仲有嘅獅頭添。小籠包5蚊一籠嘅，豆漿2蚊一杯啫，早餐店嚟嘅。係啊，你開嗰啲全部一式一樣，唔得噶嘛。前邊已經見到有人喺度寫揮春，呢度啊寫揮春。呢邊係市場，係我意思就係想揾呢個市場，不過買完咪擺翻落架車咪得咯，買幾個水果行啦。過年賣嗰啲嘢同我哋廣州有冇咩唔同咧？其實係唔大嘅，因為大家語言都係一樣嘅。講咧話香港人講嘅口音咧，同我哋咧係好相似，外人好難分得清，我哋自己人都分得清。但係我哋同佛山咧係自己人有時都分唔清，你可能係過好長時間先知道，咦？點解佢講嗰個字同我唔同嘅咧？咁樣先分得到習慣啊，做人嘅理念啊，其實都係好相似嘅。12蚊一盒，2盒生蠔。我哋應該會買啲水果咯，水果冇晒。咁同埋而家呢個時間段中午點幾鐘啊，冇乜人都好正常。水果得呢2檔啫喎，冇乜咯喎。1.5蚊一斤橙咯，糖桔啦嚇，4蚊斤。4蚊3蚊。係啊，過年要㗎啦。睇發現一棵木棉花。你睇下107年，好巨啊！嗰個摸緊佢。交流緊啊，同棵樹。107年係。嗰啲種樓。咁㗎。飽飽嚟喺河涌邊企下睇下，對面叫中山公園。咁喺我右邊咧，仲見到一個祠堂咁啊，東西佛山係好多嘅，係啊，去嗰度睇下。河嘅下游咧，嗰啲水咧微生物比較多，係會咁樣樣，但係已經算係好乾淨嘅。
以前咧冇乜錢嗰陣咧，佢係會冇錢去整治啊，全部嗰啲動物屍體啊、生活排水啊，全部排晒落嚟咧，係好污糟，好污糟嘅。喺鏡頭正前方咧，我哋見到有啲白鷺喺度食緊魚，喺度棲息緊啊！周圍睇下有冇啲魚食咯。而家多咗好多呢啲嘅。中魚香啊！係啊，嗰度有一個歷史咯。又有傻強美食。以前明朝、清朝嘅時候，呢度係一個碼頭嚟嘅。當時係水路運輸比較發達咧，尤其佛山製造業比較多啊，可能嗰啲瓷器啊嗰啲咧，都係要喺度生產好之後運出去嘅。怪唔得條河咁闊啦。嗰度有個廟啊，祠堂啊，應該係關帝廟嚟嘅。咁保佑河，哇！邊仲有人釣魚喎？係啊，有人喺度釣魚，好悠閒嘅感覺。哇！嗰個祠堂擺喺嗰度，人哋買啲蕉。嚟到呢度仲可以見到有人賣蕉添，喺條船嗰度自助交易㗎。咁樣行過嗰條板咁樣上嗰條船。有呢啲叫蛋家。蛋家嘛。係啊，居然而家仲有啊！嗰個擺咗啲喺上邊，我哋等陣都會買啲。上船啊嘛，即係綠居路，學你話齋可能就係咁嚟。綠居路啊，即係係啊，即係嗰啲蛋家人上岸。喂，我真係好耐未見過。好耐未見過，我係見都未見過。你未見過啊？我哋見過蛋家人喺個船度養雞同埋雞鵝鴨啊嗰啲啦。叔喺度賣蕉啊，個船係停喺下邊咯。有啲鬆。因為佢係魚嚟咯。10.08。咗香蕉咧10.08，10隻啊，足足有。10幾隻。呢個5蚊，嗰度係吉。唔止13隻。我哋而家就行去關帝廟嗰度睇下，睇完就去筷子路，好悠閒啊，好舒服啊！佛山真係。同埋咧，即係之前都講過，佛山最好一樣地方咧，就係佢有電雞車道㗎。咁咧，你喺條路度行緊咧，俾人喺後邊開電雞，叫你行快啲嗰種情形咧，係唔多啊，比廣州少得多得多得多。電雞就咁樣行，人就喺最左邊行，車就喺外邊最闊嗰度行，好舒服㗎。同廣州一樣，到農曆新年之前都會有喺路邊賣桔㗎。前邊我哋之後開車都經過呢度啊，賣蔗、賣桔嘅呢度。又睇到鰻魚啊！鰻魚原來係防火㗎。哦，嗰日鎮打原來防火啊！係。嗰度有一條，因為佢係魚嚟咯。魚啊嗱，嗰度。阿老爺帶住個書童咁啊嚟到佛山謀生啊嘛，定係講學咧唔知。至於呢度咧，可以更近距離睇到嗰兩條鰻魚。咪就係啊，陳家祠上面嗰啲咯。係啊，相傳咧，鰻魚擺嗰度咧就係防火啊，因為佢嘅鰻魚嘅食物咧係火，佢中意食火㗎。哦。咁啊，當然呢啲係傳說啦嚇。好靚㗎，佢上邊嗰啲。嗰個頭，個魚頭啊！同埋上面嗰啲雕，陶瓷公仔嗰啲咁好靚啊！呢度都睇到，我哋入去啦。仲可以買盆花翻屋企喎。等陣我哋會買條蔗，前邊有蔗賣嘅，買盆桔翻屋企又得，菊花又得。嗰個關帝廟啊，交關啊，佢叫水上關帝廟啊。咁點解我知？因為前邊寫住嘅嚇，我唔係嚟之前知。嚟到呢度睇見，咁啊係喎，佢真係喺個河邊㗎。所以稱之為水上關帝廟咯。
呢個就係碼頭啊！以前啲碼頭工人就係咁樣搬貨。啊，老爺啊買咗貨啦，可能咁啊叫兩個苦力喺後邊幫你拎上船咯。1978。被炸。被拆。被拆。清代順治8年。係。順治皇帝嗰時喎。順治帝即係順治帝想順利統治啊嘛，係咪？所以咪叫順治。哎呀，佢個名就係咁嚟㗎啦，順治係啊，真㗎。因為呢件事情咧喺《鹿鼎記》呢個小説裏邊亦都有記載。但係去咗出家之後咧，就開始由佢嘅兒子接位啦。咁佢兒子就識咗一個好老友姓韋嘅假太監咯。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古仔？好繁忙啊！呢度講汾樓古道、夜船道，夜晚黑都好多船。正浮酒樓喎，汾江第一樓。喺邊度嚟㗎？唔知啊，梗係冇咗啦。開翻佢嘅。哇！開翻就交關啦。仲有一睇醒獅添，不過人哋休息中。喂，獅頭啊！係有個獅頭，可以喺度近距離睇下。你可能平時喺度練習嘅。嗯。我都係佛山好多醒獅。嗯。呢個係黃色嘅。天地正氣，裏邊仲有隻獅子添，黑色嘅，同埋兩盤吉咯。如果咁啱撞正時間，佢哋喺度表演咁就完美嘅。不過今日唔係咯。老婆話第一次見咁大個獅頭，呢啲應該係擺嘢，點冇得到啊？可以放埋個鼓入去，呢啲係應該要幾個人先至可以冇得到。呢啲唔俾摸㗎，仲有呢個添，阿關二哥個武器，同我件衫好襯啊！綠色，綠色代表咩？係咪代表忠義咧？好得意嘅公仔，好老實啊個樣。啊，關羽啊！咁佢左右兩個咧就係佢兩個契仔咯。係啊，個絲尾都好長。邊個可以舞得到啊？唔知啊。跳動佛山跳動大師。上邊幾個字睇唔睇到係寫咩？威震華夏啊，係。唔係好深，睇得到。關帝廟啦，有個地方要更正一下。先頭手係關二爺，隔離嗰個咧唔係兩個都係佢契仔嚟嘅，有一個叫周倉，就幫佢拎嗰個青龍偃月刀嘅啫。我哋上架車擺翻低啲嘢，跟住去筷子路啊！你行完水上關帝廟之後，仲可以行下呢個。條橋好高啊！有冇3層樓啊？有啊。叫咩橋啊？呢個叫做韓文嚟嘅，哦，升平橋。韓文。我以為韓文添，該污咗。去。條橋真係好高啊！大吉啊，100蚊一盤。呢啲高嘅。呢啲係高嘅，其實呢種好矮腳，呢個係幾錢啊？50啊？都係100。有盤啊嘛。我個盤啊。你嗰個盤值錢㗎？係，都幾靚。金桔呢啲啊，種完之後可以食翻㗎喎，100。醃鹹金桔咯。我哋依家咧就嚟買蔗啫，買條蔗返屋企食咯。阿老細會幫佢批埋嘅。不過買桔呢啲係有大有細㗎啦。海外應該就唔會整盤桔喺度啦吧？有冇桔㗎佢哋？我覺得應該冇㗎嚇。咁啊當然睇下海外喺邊度啦。東南亞就應該有嘅。咁但係如果北美嗰啲，有冇人種桔？難啲吧，我估。由佛山人運過去，因為種桔嘅喺晒嗰啲陳村啊、佛山嗰啲。係啊。我哋買蔗呢度。咁啊老細係會幫你處理埋啊、批埋皮，一碌一碌咁樣斬開啊，你返屋企就食得㗎啦。大嘅幾錢㗎？近農曆新年啊，盛事多。呢度咧就係筷子路啦。已經開始熱鬧啦，因為點解咧？塞車啦。到夜晚好似仲有人唱歌跳舞添㗎。我哋今日咧就行下呢度，
日日一食日日玩咁個噃。同埋最主要呢度咧就寫揮春，單車先喺呢度行出嚟咪得咯。我哋對佛山都係唔係好熟啊嚇，唔重要。之前有觀眾問過我，薩琪瑪角仔邊度好食？呢條街冇錯啦，就係呢度。咁現場做嘅又有啦，個北香圓餃子又非常之好食嘅，呢咧就用嚟拜神嘅，仲有煎堆，又或者一罐一罐嘅美食啦，呢啲小食啊，過年嘅時候。崩沙。呢啲係崩沙嚟嘅咩？係啊，大量嗰啲。呢個係唔係牛耳仔咩？耳仔崩沙。哦，崩沙係。咁同埋後邊仲有油角咯。牛耳仔啊，係牛耳仔。啊！我仲以為我開始老到唔記得咗啦。但係佢係脆嗰隻牛耳。啊！仲有咩玩意咧？就寫車啊！嗰啲人專門開部車過嚟嘅。佛山咧好多嘢都似廣州，但係有一樣嘢唔似廣州咧，就係佢哋好中意開住部車過嚟行運㗎，就行嚟呢度行運咯。咁啊順便咧就寫翻個字上去架車度咁嘅，全部寫到滿啊！咁你可以寫好多嘢喎，金榜題名、生意興隆、馬到功成，阿妹妹仲做到咁靚添。仲有啊，今日天氣非常之熱，變翻夏天咁啦。啲字靚啊！我哋個女咧好多嘢都似我哋，但係手字唔似我哋。我哋個女手字好靚嘅，喺佢嘅同齡人之中算好嘅啦。前邊就係寫揮春一條街，咁啊最出名就係前面有幾個阿伯嘅，對面最靚啊馬到成功。咁同埋好多人係專門開架車過行下運啊，而家仲行得喐啊！呢度有嘢睇啦，呢度咧就應該係阿師傅喺架車上邊寫啲字。而家就揀緊，落班湊女嗰個黐上去嘅，係啊，寫落個車度嘅。咁其實我個疑問咧，咁啊洗車咁咪甩咗咁咪白搞。個名就呢兩個老師傅啊，聽講話。我碌字啊，我碌字。吳老師揮春寫大字，老字號咁嘅喎，寫咗幾十年嗰種喎。專業寫車，仲靚啲字得意啊！大把仔溝，大把女溝。肥貓屋潤，咁佢有養貓嘅可以。湯蛋散我哋靚嗰啲字真係。係咯，嗱你金色。咁你寫草啲得。嗱草到呢啲啊，最好啊。我要睇下馬有冇貼咯。你寫乜？你決定寫一個福字上去上邊。寫個福字啊！收你20蚊都唔收貴你啦。嗯。可以咯，好唔好啊？好啊好啊，攞個意頭嘛。係咯，現場寫㗎，呢啲就叫即席揮毫啦。係啊，個個都中意咁咯喎。係啊。金色嘅。咁我一撩出嚟擺亂嚟嘅。啱。亂嚟唔得喎，係咪啊？嗱，係咪啊？啊。好飽滿嘛，好靚喎！哦，靚晒！由細寫到大先得喎。講天分。幾多年功力？我哋即係我喺個好書啊教過啦。哦。教。好啊好啊。字最緊要咩咧？就飽滿。係咪啊？咁同埋咧，中文字咧寫出嚟咧要四平八穩。未乾未乾。要擺低先。等下等下。寫咗個福字，大家都見到啦，係嘛？靚先得喎。哦。都係咁上下。反為差而家。係啊，電腦啊叻啊！電腦啊叻啊！係啊，玩手機啊叻啊，打字攞支筆寫啊，嗰個字點寫都未識啊！唔好講人哋，我都係咁啊。而家全部有咁上下年紀。係啊。哇！老少平安幾好啊！金色。哎呀，呢度有呢一隻喎。哦，我畫埋啲公仔喺上邊啊！哇，真係創新啊！哇！邊嗰個靚啊？壯志凌雲下邊嗰啲，哇！嗰啲字好工整啊！喂，嗰啲都有啊！下邊我掂過碌蔗下邊。嗰隻貓幾得意？係啊，仲畫埋畫添。
區咧好似咁樣啊，農曆新年之前寫大字咧，其實都越嚟越多㗎啦。包括我哋之前咧去東莞都見過㗎，但係有咁大規模嘅咧，就只有佛山筷子路呢度。酒樓就會喺度寫翻啲字，越大越好，咁樣先有個意頭㗎嘛。但係你睇下，全部寫字嗰啲有咁上下年紀。國馬先啦，你睇。係荔枝又有，嗰個花又有，身體健康如意吉祥，唔使一定係大嘅，細細個都可以嘅啫嘛。呢啲傳統要保留。哇！對面最靚。一個字啊，撈乜都掂。係風生水起，我淨係讀得出，同埋龍馬精神，我攞啲字包住佢嘅。個對聯要寫啲咩字上去選擇，慢慢揀。攞粵語讀係通順嘅，普通話就唔知啦。我啲普通話唔叻。平時呢度咧就係得幾檔啊寫下字啊，因為咧都會有啲公司啊佢開業啊，咁都要寫噶嘛，都有幾檔嘅。最熱鬧咧就農曆新年之前，鋪就平時幫公司寫啊，仲可以裱埋上去。配個手寫板咁樣。即係你想寫咩，幫你裱埋。所以你以為手字唔靚㗎，就唔到飯食啦。咁啊又唔可以講嘅呢啲人哋幾多年嘅功力啊！俾我覆得唔得㗎？公交車點解唔係熱啊？我熱得。前邊係呢個，其實我哋今日有考慮過嚟呢度食嘅，不過豉油嗰度實在太好嘅嘢。現傳啊，佛山最舊、最耐歷史，真係百年老字號嘅酒家。佢係搬過一次嘅，不過上一次搬咧都係好似話係100年之前嘅事情嚟㗎啦。係啊，就係呢個天海酒家啦，好傳統啊！裏邊嗰啲點心，唔係點心啊，係餸菜、粵菜，好傳統嘅。咁咧，佢巴士明年要改路先得。巴士都過唔到咁滯啊！呢度咧有好多餐廳啊！我之前咧講過食薩琪瑪，要新鮮㗎嚇，但係咧新鮮之中咧最好食咧就係對面呢一間，好難以形容，佢唔會太甜，但係咧又會黏住嘅嗰啲薩琪瑪，就係對面啦，雅香已經變咗步行街咧，車都唔見啦，仲喺度賣緊嗰啲賀年食品啊！聚香園上面寫住係1978，同埋寫住糖蛋散、油條、豬仔角。大家食過邊樣啊？唔好意思，我淨係食過油條啫。糖蛋散即是，哇！真係唔知。知咩啦？就係嗰啲糖蛋散呢個。咁我知咩啦？哇！我望到個應記喺度擺檔，後邊嗰度咧係做緊炸糖沙翁，現場睇到點樣整啊！多人過寫揮春啊，梗係啦，食緊要過寫揮春啊，揮春係好熱鬧啊！傳統嘅做法就係咁啦，炸完之後過糖漿，一定要擎乾佢先得嘅。而家喺度過緊糖漿，兩個仲搞笑喺度過緊稱緊嗰啲，好笑喎！就喺天海門口啊，天海酒家門口稱咗幾百年，全部都係啲傳統食物嘅集市，現場食又得，買翻去又得。我好期待後邊嗰個炸糖沙翁，但係佢冇辦法做得到現場做馬仔啦，可惜。豆沙軟角啊，好食啊！豆沙軟角。九江煎堆後邊嗰句係咩？大家知唔知啊？就係咁樣嘅九江煎堆，點嘅？亮晶堆啊！全世界最靚晶堆啊！啊，喺呢度得唔得？
有馬仔賣啊，即係薩琪馬，我哋會稱之為好食嘅呢一種。農曆新年呢時候貴啲咯，依家就肯定貴啲，平時平啲嘅，而家賣19蚊，唔係淨係過年啊，開心啊最緊要啊！平時都可以坐入去裏邊食嘅，依家應該我都可以嘅。過年之前就要嚟呢度買生嘅。個老婆已經唔知去咗邊啦嚇。筷子路後邊仲有㗎，仲有好多嘢行㗎。我哋等埋佢先。新年之前呢度就會變成步行街。哇！真係好有味道喎。好有味道啊！已經好似行緊花街咁嘅感覺啦。真係揾唔到喺廣州，冇呢種街啊。好開心啊！大家喺呢度都。其實呢度有個醫院嘅。馬年大吉 ，very good 啦！呢啲傳統嘅嘢咧，吸引到啲後生咧，係一件好事。一馬當先，阿師傅仲喺度寫緊，日進斗金啊！嗰個字係。呢度啲屋翻新，加固咗嘅啫，佢唔拆得嘅。啱先我哋停車嗰度咁新淨都旺唔起嚇。係，反而呢邊就旺起嘅。呢啲叫民選啊！你搬咗去第度就唔同味嘅咧。喂，有車嘅喂。只有第一上台唔小心碰到啦。有個醫院啊，咁咧車唔入得啊，只有送藥，啱啱有一架送藥啦，佢送緊啲藥過嚟，同埋救護車可以停喺度咯。大家以後咧農曆新年之前咧，我覺得真係可以將呢度作為一個選項過嚟行下，睇下啲老師傅寫下大字都好喎，都睇下。而且呢啲買咗你絕對可以帶翻去海外，點解唔得啊？買嚟咧送俾你啲洋人朋友啊，又或者喺海外嗰啲華人啊，咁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情。雞都有人話。啲相機好鬼靚，你唔好要啊！阿叔叔啲相機好靚。係啊，個都長槍短炮咁。係。平時啊走去公園影魚啊，有時影下嗰隻雀啊嚇。都好犀利人嘅影相。嗰啲相機。仲有嗰啲地方俾你坐住飲嘢喎，我以為上邊有隻貓添，原來係個人嚟嘅。嗰度啊，坐上去飲嘢。咁平時喺呢度啊，如果唔係寫字畫，其實仲有幾間咖啡店都係唔錯㗎，好有格調嘅。哇！又多一個地方玩。唔使淨係去嶺南天地啦。我都話其實佛山好多嘢玩嘅。係嘅，好有底蘊。有底蘊啊嘛。冇錯。有底蘊嘅地方先至有嘢。冇錯，大頭佛。大家呢個會唔會係童年陰影咧？你哋有冇見過？我玩過，我種過大頭佛。細個嗰時。咁我記得咧細個咧隔離屋咧個哥哥係個大頭佛擺喺嗰個屋頂上邊唔俾人掂嘅，咁咧就話嗰個哥哥啊阿叔佢爸爸佢就話衰仔喺上邊屙個尿啊，咁啊個個都唔夠膽玩個大頭佛㗎啦。我哋結婚啊經呢條路。哦，即係結婚。我哋會經咩吉祥路啊嗰種。哦，同福路啊嗰啲。佢嘅意思係早生貴子。哦，好似兩隻筷子咁樣。我有個同學係佛山嘅，佢就結婚就係行過呢條路啊。哦，有啲咁嘅傳統故事嘅，就終於見到呢一個啦。咁啲人咧就喺個車尾啊寫咗啲字，其實寫到咁勁應該係唔得㗎。交警先生係會查你嘅。佢呢個應該係作為一個展示俾人睇啊，可以寫啲咩啦？係啊 ，Hello Kitty 啊都得。將嗰啲舊嗰啲建築物咧翻新過之後，咁啊可以做呢啲傳統嘅玩意咯，幾好啊！到一過完農曆新年啦，咁喺呢度全部咧就變咖啡店，very good啦。咁呢個終於整好咯喎！之前經過門口嘅，好殘好舊啊！當時我哋以為係做幼兒園㗎，而家係唱歌啊！ live 現場 show 嗰啲地方嚟㗎，係今日超熱，30度啦已經。25度嘅溫
係啊，先頭我睇見一位咁曬落嚟就30度。一位觀眾發俾我嘅照片咧，喺美國係落到嗰啲雪係人，好似係膝頭哥咁高啊！呢邊。哇！呢度，但係過埋呢2個月就曬死㗎啦，又熱到傻㗎啦。因為立春已經過咗㗎啦，係新嘅喎。呢個搞咩啊？呢個唔知搞咩，上邊有人唱歌嘅，好似話飲嘢啊！哦，飲咖啡啊，飲咖啡。啊，老婆啊醒目啊，佢睇到，因為呢度有佛山2個字啊，咁好多人咧就過嚟呢度影相打卡，係咁嘅。嗰個有散凳。超好玩，佛山好玩好食。前面仲有省凳添，咁啊，今集影片到呢度結束啦嚇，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下集見，大家有機會翻嚟佛山玩，農曆新年前後都好玩嘅，下集見，拜拜。佢好大個嘴，仲要。又買咗呢個啦，大嘴咪好咯。同啱先喺關帝廟嗰隻一樣，都係綠色嘅，綠色。佢仲要係金屬嘅呢一隻，好靚。38蚊，好靚。係。又買到好嘢。講老實啊，依家學校啊，100年校慶。呢個啊棟梁嚟，我話俾你知啊，棟梁啊，早過棟梁。係啊，早嗰啲係做領導嘅，你買一個。呢度個關公嗱，我話俾你聽，呢隊隊咧原來就咁嘅。呢4個字之後，安天下，定乾坤。仲有橫批更古一人啊，係指關公一個人。甩唔甩嘅？寫咗落哦，即係可以。仲有咖啡飲，番鬼涼茶。哇！卒之都係撞車啦嚇，呢度新年第一撞，全部塞住晒。開車唔好過嚟呢邊啦，梗係唔好啦。嗱，我哋咪醒咯，行得遠啲。呢個就係薩琪瑪啦，開箱俾大家睇下。好靚啊！好靚，真係好靚，圍到3蚊雞一件。又唔係好甜。佛山啲嘢啊，仲實惠過廣州啊。好似呢咁淨係收3蚊，點解係3蚊咧？個盒1蚊。師傅做唔切啊！跟住咧就3蚊一件，成盒咧就19蚊。佢係點解好食咧？第一，佢唔會用好多糖漿，多糖漿我都識整啦。第二咧就係佢裏邊啊炸到呢啲一嚿嚿呢啲咧，天鵝放幾粒果仁咁啊，係好細嘅，超正！呢個大家翻到嚟佛山，我認為係必食嘅。佛山啲薩琪瑪都好好食，搣開就咁，佢唔會有個拉絲噶嘛，但係又唔會唔甜嘅喎，有啲落得嗰啲糖漿少嘅咧會散嘅，佢呢個又唔會，就係有咁嘅巧妙啦。